下屬李志堅以警務人員嘅身份喺果欄向一個叫慈善波嘅男人追討500萬嘅債務，就係因為當時你同佢一齊，所以我哋有理由懷疑你同呢單案有關。真係咁多口咩？頭先喺出邊，你部門嗰個陶世英一路跟住我，又去考核。世英，點解你會喺度出現？咁你咧？我懷疑你一直跟緊韋景聲，所以嚟證實。係啊，冇錯，我係跟緊韋景聲。咁即係尋日傍晚，你都做緊同樣嘅嘢。係。咁你跟到啲咩？我暫時未查到我想要嘅嘢，但我知道你琴晚見過面。我只係咁啱撞到佢啫。呢啲係你私人嘅原因，你唔需要同我解釋。但係你需要同我解釋啊！你私自行動，我係你直屬上司，你應該同我交代。Sir，你講呢番説話係冇錯，但係我查緊呢個人同你係朋友關係，所以我先唔話俾你聽嘅。咁你真係懷疑我？我冇懷疑你有份參與，只不過我係擔心你會受個人感情影響，唔夠客觀，甚至包庇。我坐得呢個位，我好清楚自己要遵守咩專業守則。而家我以上司嘅身份同你講，立即終止你所有嘅行動。我係唔會放棄。我覺得呢一單係一單大案，如果我破到呢單案，無論對部門或者個人嚟講，都會有好大幫助。你咁樣做即係違抗命令。如果你命令係正確嘅，我一定會服從。但係呢一刻，我覺得你應該放手俾我去查。你越係阻止我去查，就會越會令人懷疑你有問題。再加上你同韋景聲係朋友，同梁 Sir 關係又密切。如果我哋放軟晒手腳，我怕連梁 Sir 嘅聲譽都會受影響。咁你認為應該點做？繼續跟韋景聲。韋生啊，我哋大灣區呢邊有好多樓盤值得投資㗎，有冇興趣啊？韋生，好抵㗎，我俾多少少資料你啊。啊，呢兩日都呢啲電話，冇乜料到。其實睇落咧，韋 Sir 真係唔似同李志堅係夾埋嘅。凡事都唔可以淨係睇表面嘅，客觀啲，繼續跟啦。Yes Sir。翻嚟啦。咦？乜你今日唔使翻工咩？哦，係啊。唉，咁咪早知叫你同我去超市啦，起碼滴多2袋米嘛。哇！啲車仔爆晒，仲未夠啊？買咁多嘢做乜啦？今日大減價，仲有廚房紫餸添噃。不過我見拎唔到，我就唔買咯。等我嚟啦。係啦，今晚打邊爐嚇。誒，你叫埋阿志堅上嚟食飯啦，好過佢食飯盒。佢唔得閒。你都未問。差館多嘢做嘛。咁多嘢做，你又放到假？咁啊啲假爆晒，焗房。啊，係啊，阿志堅見咗 board 未啊？你係佢阿頭，一定掂嘅。或者啦。佢係你嘅好朋友嚟㗎，關心多啲佢啊嘛，同佢收下風。得啦，啊，我有分數。喂，大佬，係我啊！你搞咩啊？我同貪家打俾你嘅，我唔想俾人口舌。而家全世界炒緊你啊！你去咗邊啊？究竟發生咩事啫？我而家唔方便講啊，不如我哋約出嚟見面啊。OK。2點，檢討官。真係有料到。通知我 Sir。Yes Sir。喂，大佬，你到咗啦？你喺邊啊？我有啲事嚟唔到啊，不過我已經照你吩咐，將啲嘢擺咗落嚟落卡。講咩？你擺咩喺我 lock 卡？係咁啊？喂。Thank you。
韋 Sir， 咁夜仲翻嚟打劍啊？咩嚟㗎呢袋？韋景聲先生，我哋點算過喺劍道館 lock 架裏邊嗰筆錢總數係500萬，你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呢筆錢係點嚟嘅？我唔知，你最好合作啲。我之前收到志堅嘅電話，佢約咗我喺劍道館度見面，但去到唔見人，跟住佢再 call 我，話有嘢擺咗喺我 lock 架度，我問佢乜嘢，佢就收咗錢。跟住我打開 lock 架見到袋錢，之後你哋出現，咁好明顯係俾人插贓。插贓？接贓咋係嘛？唔係。咁你上劍道館見李志堅係為咩咧？我係想問清楚佢係咪吞咗黐線嗰個500萬，同埋點解要咁做？呢啲都係你講嘅啫。但係依家筆錢真係喺你 lock 架嗰度，你嫌疑最大。我冇必要咁做，我冇財務上嘅問題，我亦都唔會貪呢袋錢。你話你冇財務問題，但係我哋查到最近你曾經向幾間銀行申請200萬嘅貸款，咁你點解釋？我攞層樓加按就係想借錢幫自己，但係筆貸款最後都俾銀行 turn down 咗。唔係唔批，係因為有啲資料出咗少少問題。喺銀行借唔到錢，所以你哋就揾第二啲途徑去揾錢。唔係，你講嘅唔係事實。咁事實係乜嘢啊？你已經一口咬定 lock 架嘅錢就係我攞，咁我再解釋冇用啦嘛？我相信上到法庭，法官都會同我一樣咁諗。麥律師，有2位 ICAC 家屬揾你。唔該。Melvin， 我今日嚟為咗公事嘅。好啊，坐。咩公事啊？我哋發現有重案組警員濫用職權，涉嫌行為不當。我想向你求證一件事，韋景聲係咪曾經揾你幫手去做一份樓宇加按嘅合約？點解咁問啊？你答咗我先。呢啲涉及客戶私隱，可唔可以唔講啊？我唔怕正式同你講，我哋跟嘅一間 case 係同韋景聲有關。你唔講，只會對佢更加不利。咁你想知道啲咩？佢點解會揾你幫手嘅？佢話希望筆貸款可以盡快審批，而我哋律師樓不嬲都有同銀行有生意來往，個貸款經理又係相熟嘅，所以可以加快審批程序。銀碼幾多啊？呢啲涉及客戶私隱，真係要講。咁你知唔知佢筆錢點用？我冇問啊，不過佢有提過係幫朋友。咁方唔方便睇下有關資料？呢啲資料真係好重要，希望你可以同我哋合作。點解韋景聲又會突然取消咗貸款，終止借貸咧？因為文件中間出現咗錯誤，所以個批核延遲咗。後尾景聲話唔需要，所以終止申請。咁啊奇啦，佢揾得你都係急住用呢筆錢，點解突然又取消咗呢筆貸款呢？由佢開始揾你幫手做呢份合約，到佢話唔再需要呢筆錢，中間隔咗幾耐？7日到。7日，咁咪真係黐線波，唔見咗袋錢之後，佢就終止咗呢筆貸款。究竟景聲發生咩事啊 ？Sorry 啊，暫時冇咗奉告。我哋要問嘅嘢已經問完，多謝你同我哋合作。走先。Melvin， 點啊？我落去先。好啊。景聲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你應該知道我哋有守則㗎。咁我頭先都同你合作啦，我可以唔講俾你聽。OK。嗱，詳細嘅就唔方便講，我淨係可以話俾你知，件事係關於佢下屬嘅，而且佢亦都受到牽連。咁當然係同錢銀有關。即係你都覺得佢做犯法嘢？我唔敢講，我淨係知佢份人不嬲都好重感情，有時為咗啲細嘅，可能會做多咗都唔定。你同佢咁耐朋友，佢份人係點你唔知嘅咩？我係識咗佢好耐，但係人會變㗎嘛。依家我淨係睇眼前嘅證據。佢本身唔壞，佢唔會做犯法事嘅。你識咗佢唔係好耐嘅啫喎，但係點解好似咁了解佢嘅？我以事論事啫。
係，我以前對佢係有偏見，但係相處落，發覺嗰啲都係誤會。我直覺話俾我知，佢唔會做犯法嘅事。直覺？你做嘢唔係不嬲都好理性嘅咩？點解突然之間變咗咁感性啊？睇嚟你都因為佢改變咗。其實嗰日咖啡佢一走，你好緊張咁追出去，我都估到啲嘅。我不過唔想你哋有誤會，所以諗住出去同佢。唔使講啦，嗱，總之你知道自己做緊咩就得。喂，咩事啊，麥律師？有件事越諗就越唔明。韋 Sir 嗰份樓宇交易合約個地址冇理由搞錯㗎。Sorry 啊，麥律師，或者係我一時間大意打錯咗。你喺度做咗咁耐，從來都冇試過啲咁低級嘅錯誤㗎。再講我簽名之前對好晒份文件冇錯，先至 send 出去㗎。咁又係，我都覺得奇怪。係啦，份 copy 你有留底啊？嗬？有，俾我睇下。好啊。呢份係。唔該。個地址冇理由錯得咁離譜㗎。我都覺得奇怪，11樓打咗101樓，香港有幾多住宅有101層㗎？我都冇理由 drop 個咁錯嘅 copy 要你打，咁唔小心㗎。我記起啦，嗰日幫你打文件嗰陣 ，Hilda 話有份 document 好緊要，叫我即刻處理。好啊，咁我知啦，你繼續做嘢。嗯，好。喂？喂？呢份唔係我交俾 Koey 嗰份文件正本，點解會喺度？你做咩喺我間房啊？你查我啲嘢？呢份文件係我，點解呢份文件喺你度？師傅你見啦 ，Hilda 喺我幫韋景聲申請樓宇加按嘅文件上面做咗手腳，我唔知佢咁樣係咩居心，但我希望你可以主持公道。有咩解釋 Sorry， 因為阿媽係一個好重要嘅 client， 佢每年有好多生意係俾我哋律師樓，而民政就咁啱接咗韋景聲嘅一單 case， 媽想知道自己嘅勝算，而我都希望佢單官司會贏。你咁做違反專業守則會釘牌㗎。Sorry， 我知你咁樣做係想為律師樓好，想律師樓贏官司。但你咁樣做法有爭議啊，違反專業守則係唔啱㗎，對外人都唔應該，何況民政係自己人。Sorry 啊，文律師。文政，我知你而家感受。今次 Hilda 唔啱，但你兩個都係我徒弟，我自己好希望能夠大事化小，若然唔係就報警處理。但咁做，無論對律師樓同埋對 Hilda 都會有好大影響。我希望你考慮下。唔該晒。我會要 Hilda 保證，以後唔會再犯同類事件。唔該晒。師傅，咁我翻出去做先。估唔到民政都幾緊張韋景聲嘅嘢喎。
你太唔謹慎啦！今次係小事啫，如果誤咗大事咁點算咧？阿 Mark 單 case 點啊？韋景星呢隻藍老虎，依家已經變咗無牙老虎。阿媽單嘢冇問題㗎啦。睇緊啲啊，學生唔想受欺凌。明白。不過我覺得文靜都係會礙事。佢同嗰個賀偉廉同韋景星都好傾得埋。萬一傾下唔覺意講一啲唔應該講嘅嘢出嚟。文靜跟我咁耐，我好了解佢。佢份人好簡單，一係就唔信你，一係就由頭信到尾。你唔驚佢同賀偉廉同韋景星講？佢講幾多，在乎我哋俾佢知幾多。同樣，我哋一樣可以喺文靜身上邊打冧 ICAC 同埋重案組嘅資訊，冇壞，放心啦。喂，子瑩，係啊，我頭先律師樓有啲事做，我而家過嚟啊，拜拜。夠鐘食早餐啦，洗個面係咪清醒好多啊？你玩夠未啊？哦，你個人咁心急嘅，食咗早餐先啦，你餓噶啦。冇咁多廢話，你要我做嘅嘢我已經做晒，你仲想點啊？未做晒啊！韋景星仲會行會走。你係咪癲啊？哎呀，之前真係有人咁樣話過我喎。嗱，你哋兩個咧只能會一個，咁應該點做啊？殺咗我啊！唔得，殺咗你，你一大馬個阿媽咪冇人照顧，你唔會為咗個兄弟阿媽都唔要啩？人渣！食咗早餐先啦。何 Sir， 文律師嚟咗。OK，thank you。唔該晒。點啊？咁好上嚟揾我食飯？我今次嚟係為咗公事嘅，嚟幫韋景星保釋。但係據我所知，佢冇提出要保釋喎。你應該知道，如果冇當事人同意嘅話，係唔會批准嘅。何 Sir， 我係律師，保釋嘅條件我當然知啦。我今次係受到韋景星嘅妹妹韋子瑩所委託，嚟幫韋景星辦理保釋手續嘅。睇嚟係你諗多咗，冇問題嘛？冇問題。Sorry 啊。喂。何 Sir， 我係啊。我係舉報中心嘅同事，有人嚟揾何 Sir， 你話自首？李生，你係嚟自首？係。因為咩事？宏達財務嗰500萬贓款，件事係我做，筆錢係我偷。成件事係點㗎？你可唔可以詳細講清楚？可以。喺正式同你落口供之前，我而家警戒你，依家唔係事必要你講，除非你自己想講。你所講嘅嘢，我哋將會以錄音同埋錄影嘅方式記錄低，將來會成為呈堂證供。你明唔明？明白。你可以開始啦。就係咁樣。之後我就將嗰500萬贓款擺喺劍道館個落架。擺喺邊個落架？韋景星個落架。點解你要放喺嗰度？因為佢叫我咁做。唔該晒。
唔使客氣，子瑩俾生意我做，我有錢收嘅。咁都係啫。韋生，如果冇問題嘅，可以喺度簽名。不過記得準時嚟簽報喎。咪住，韋景星唔可以保釋。點解唔可以保釋啊？因為案情有新嘅進展，有證人指證韋景星先就係幕後主謀，我哋需要佢留低喺度繼續協助調查。李志堅，依家同你重組案情。你嚟到呢度之後，點樣上去，成個過程做一次俾我哋睇，我哋會全程記錄低。你明唔明白？明白。嗰日我嚟呢度係要擺袋錢上去韋景星個 locker，但我知道呢度嘅電梯全部都有閉路電視，所以我選擇咗行後樓梯。係咪呢一條後樓梯？係。嗰日我本身約咗韋景星喺劍道館呢度交錢，但係我發現有人跟蹤我，所以我打電話俾佢，問佢應該點做。佢叫我將袋錢擺喺佢個落架嗰度，擺好咗之後再打電話俾佢，佢就會嚟攞錢。成個過程就係咁樣。嗰日真係完全冇人見到你，係，因為我刻意避開晒所有人。究竟成件事係點嘅？你而家清清楚楚話俾我哋聽。一開始，我哋重案組接到單兇殺案，查下，查到去宏達財務嗰度，我可以接觸到佢哋公司嘅文件。本來我淨係想攞翻自己嘅欠債記錄，但後尾俾我發現，原來黐線幫爭佢哋500萬。黐線波係咪真係黐線波？係，呢個係佢嘅花朵。我爭財務公司100幾萬，佢哋追得我好急，我冇辦法。咁我咪諗住冒充佢哋去收咗嗰筆爛數。咁韋景星係點樣介入嘅咧？我第一次去收數嘅時候，佢發現咗，於是乎佢嚟阻止我。返到差館，佢話佢要舉報我，同大財講呢件事。我求佢，我叫佢俾多次機會我，仲同佢提議，不如我哋一齊攞咗嗰筆錢佢。佢話可以，如果我哋要咁做，我就一定要聽佢嘅指示。但係我哋查過，韋景星嘅財務狀況一切正常，而且佢一直喺重案組做得咁好，大好嘅前途，點解又會突然應承同你合作，知法犯法咧？但係我累咗佢之前心軟冇告發我，其實都已經係犯咗法啦。做得一單，唔單再做到一單，而且我哋覺得攞咗嗰筆錢根本唔會有人知。根據韋景星嘅口供，當時你打過2次電話俾佢，係咪有啲咁嘅事？係。本來我係諗住親手交啲錢俾佢，後尾我發現有人跟蹤我，所以我就打電話俾佢。佢教我將啲錢擺去劍道館個 locker，擺好咗之後，再打電話俾佢，叫佢去攞錢。既然你都走得咗，點解你仲要返轉頭？我而家俾人通緝緊，邊度都去唔到。再加上財務公司嗰邊啲人不斷喺度揾緊我，我好驚，所以我選擇自首，保住條命緊要。唔係啊，佢講大話件事唔係咁噶。李志堅係你下屬，又係你好兄弟，你哋關係咁好，佢點解要害你？我都唔知，總之佢講嘅唔係事實。但事實係喺你 locker 度揾到500萬，咁你點解釋？我真係唔知啊。李志堅嘅解釋係，你同佢夾定，叫佢將啲錢放入你 locker。係，我冇叫過佢咁做。冇？咁點解佢會有你 locker 鎖匙啊？你唔想講嘅可以唔答。我當事人要講嘅已經講晒，信唔信由得你哋。好，佢
佢係有保持緘默嘅權利。問咗咁耐，我當事人都好攰。請問你哋嘅盤問完成未 ？OK， 我哋今日嘅會面記錄到此為止。咁我當事人係咪走得？暫時未得住。點解啊？韋景星先生涉及嘅案情嚴重，我哋 ICAC 要扣留佢喺度作進一步調查。我唔同意，最多48小時。我要求同我當事人擔保。對唔住，要保釋嘅過堂嗰陣同個官講。阿玲，帶佢拘留室。 Yes sir， 韋生，請。你做咩講大話？韋生，你冷靜啲！你做咩出聲啊？喂！你咁樣再衰咗，最後冷靜啲啊！師傅叫你更加翻嚟控制你嘅情緒啊！傻仔，韋生，你知唔知自己做緊乜啊？你做咩唔出聲啊？走！你自己。嗱，你哋兩個咧只能會一個，咁應該點做啊？殺咗我啊！唔得，殺咗你，你一大馬個阿媽咪冇人照顧？你唔會為咗個兄弟阿媽都唔要啩？你依家可以保釋啦，記得準時翻嚟報到。需唔需要揾人保護你？你點解成日搞我？我循例問一聲啫。點都好，我都唔想睇到你有事。你自己小心。放心，冇事。志堅，又點啊，何 Sir？其實有樣嘢，我想問你好耐。咩事啊？點解當年嘅劍道比賽，你要俾個巴檸檬茶我飲？陳年舊事問你做咩啊？你係咪想幫佢贏我，所以整到我肚痛？係㗎，佢贏咗有筆獎金，咪可以借錢俾我咯。真係咁嘅樣？講你又唔信？我當年咁樣講，係因為你懷疑我，所以我故意咁講嚟激你。其實嗰包檸檬茶係你師傅梁建邦叫我俾你，係師傅叫你俾我嘅，咁即係話包檸檬茶冇事啦。咁如果包檸檬茶冇問題，點解你會肚痛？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我嘅意思係你份人太多疑，包檸檬茶可以係自己壞咗，可以係過期嘅啫，唔一定要有人害你㗎，係嘛？咁亦都可能係個天唔想你呢啲咁自負、咁好勝嘅人贏咯。哇！你嗰間嘢喺邊啊？喂，整過嚟食啊！尖沙咀。尖沙咀咁遠啊？是時候啦。差唔多啦，快啲啦！喂，做咩啊？唔使做啊？咩啊？我哋等緊內聯網出通告，睇下邊個升做副廉政專員啊！係喎，今日係噶咯喎，幾點有結果啊？差唔多啦，Sir。好快啊！不過我哋咧都係估我哋嘅。梗係我哋兩 Sir 啦。嗱，我已經 book 定我媽卡西㗎啦。哇！你真係啊！兩 Sir 啊！兩 Sir 做到嘢係人都知啊，但係最緊要係啲咩啊？就有我哋班 fit 馬幫佢破案立功啦！係我哋唔包你㗎，同我。拜拜。喂，有啦！喂，有啦！行政長官宣布委任譚偉聰為副廉政專員。點解會係譚 Sir 㗎？升唔升到職有好多可能嘅，都唔係一定要睇工作表現。咁但係我哋個個都睇好兩 Sir 㗎嘛。係咯。大熱都跑唔出。不過呢啲嘢咧，方太教煮餸，整定嘅。唉，快 cancel 咗添啊！冇錢俾啊！咩我媽家姐。即係你俾。冇譚 Sir 俾。譚 Sir 請你食咩？我唔食佢餐飯。唔係，我講句講得唔好。
點啊？咩事啊？等 Sir， 李志堅已經保釋咗，呢個係佢嘅 file。OK。Sir， 頭先出面啲細講嘅嘢咧，你唔好介意嘅，佢哋都係戥你唔抵啫。冇介咩意啫，冇事。Sir， 依家呢個結果，你真係一啲失望都冇？冇喎，冇期望就冇失望，而且呢個結果我一早就知㗎啦。唔通你都覺得呢個結果合理咩 ？Never， 你係自己人，我之前同你講，如果論工作、論表現，我應該係贏佢嘅。不過撇開呢一點，佢都未嘗唔係一個稱職嘅副政專員啦。早2晚我先請佢兩公婆食飯慶祝，呢盤嘢佢老婆送俾我。師傅你真係豁達啊！唉，ICAC 做咗咁多年，我咩未見過啊！其實去到我呢個位，如果想再上，唔係淨係睇工作表現嘅，有時其他人嘅先入為主想法，先係影響最大。所以而家呢個結果係我一早已經睇到嘅。你真係睇得好透徹啊！唔怕話埋俾你知啊！其實師傅留喺 ICAC 嘅日子都唔會好長噶啦。我已經有晒成盤計劃，我要準備做一啲好有意義又可以幫到大部分人嘅嘢。我嘅理想唔係單單着眼於個人得失，而係要做一啲對社會、對大眾都有益嘅事。師傅你真係我哋嘅好榜樣。唔係點做你師傅？拎住啲咩？係咪俾我嘅？冇啊！出邊嘅同事叫我拎俾你嘅，剪報嚟嘅。好，唔該。咁我唔阻你。好，咦 ？ICAC 有單大新聞喎，喂，你睇下，新任嘅副廉政專員公佈咗咯喎。我知啊，唔係梁 Sir 啊嘛。梁 Sir 能力咁強，又破咗咁多大案，照計個位應該係佢坐㗎。唉，論能力、論成績咧，的而且確梁 Sir 係呼聲最高嘅。不過有陣時升唔升到 ，who knows？ 唔好唔開心啦，我覺得你一定得。你又知？之前咧，你話你壓力大，我一路都唔理解，但我而家明啦，你係因為升職嘅問題。我覺得你唔使俾咁大壓力自己，因為我信你一定得。升職係遲早嘅事。老婆啊，多謝你。我哋兩公婆嚟㗎嘛，你以後咧有啲咩唔開心，一定要同我講，兩個人分擔會好啲嘅。Yes, madam。係啦，我嘅事阿何 Sir 話俾你聽㗎。嗰日咧，我還黑膠唱片俾佢嘅時候咧，無意間講起嘅啫，你介意？唔係，不如我哋出去食飯咯。我買咗餸啦。咁使唔使幫手？洗咪洗菜咯。洗埋碗啊嘛。你又知嘅。次次都係咁㗎啦，行啦。大家執埋啲嘢啊，去食飯啦。我真係就咁放你單 case 啊？阿頭而家咁，仲點查落去啊？好啦，食飯。咦，志堅，你點解可以翻嚟嘅？ICAC 俾我保釋，阿謝 Sir 叫我過嚟講下之後屋嘅工作安排。你咪行住啊！點啊，珊姐？你點解要屈偉 Sir 啊？我冇。你冇？偉 Sir 係啲咩人？佢咩作風？我哋全 team 人都好清楚。我肯定佢唔會做一啲犯法嘅事㗎。我肯定你講大話。我趕住去見謝 Sir， 有咩再講？你唔好走啊！你唔講清楚，你唔好走啊！你以前大佬前大佬後，而家你染制出賣大佬，枉佢咁保你啊，對你咁好啊！你咁反骨，你咪人嚟㗎！冷靜啲啦！有啲嘢你哋唔會明，有機會再解釋。你唔好走啊！珊姐啊，算啦，一陣嘈到去大隧道仲咁衰啦。況且佢唔肯講，你打死佢都唔會講㗎啦。咁係啊嘛，我唔想偉 Sir 會做埋啲咁嘅嘢咯。佢而家老臉嘅證人嚟㗎，你咁樣做有機會妨礙司法公正㗎。你覺得我哋唔明你心情咩？阿頭仲要救我㗎，唔通我哋會唔信佢啊？而且中間發生咩事，我哋都唔知，我哋都覺得阿頭係俾佢陷害㗎。翻嚟啦 ，sorry sir， 搞咗咁大件事出嚟，唔好同我解釋。你係一個成年人，亦都係一個執法者，你都明白
要為自己所做嘅事負責。Sir，唔使同我講，你而家單案已經入咗司法程序，為咗保持公正，你唔可以，亦都冇需要同我講任何嘢。另外，喺官司期間，警察部係會暫停你嘅職務。Yes， Sir。你都唔使咁難過嘅，呢個只係既定程序。根據香港嘅司法精神，只要一案未審，你都假定冇罪。喺呢段時間，你唔使返工啦，但係糧會照出俾你。仲有一樣提醒你，由於一刻開始，你已經唔係警察啦，你已經係一個普通市民，唔可以再執行警察嘅職務。以後冇乜特別事，唔可以返嚟呢度。如果返出去，就分晒自己私人物品。Yes sir。呢單案件對你嚟講好緊要，揾個好嘅律師。Thank you sir。你執咁耐，執完未啊？唉，你唔好理佢啦，我哋食嘢。唔好好及住佢，點知佢會唔會又插贓嫁禍，累晒我哋成 team 人啊？咁我之前真係放咗隻撈喺度噶嘛，我揾到我走噶啦。唔好扮嘢啦！你邊度仲有撈喺度啊？我真係放咗隻撈喺度，我揾到我走噶啦。好啊，咁我睇住你，等到你揾到為止咯。係。OK， 好。喂 ，boss 嗌晒嘢啦，就等我哋兩個，唔好理佢啦，嚇。行啦。行啦，博士，佢哋等緊我哋啦。哎，咪住！之前我哋有單案做啲贓款喺度，你唔係諗住佢會偷啲贓款係咪啊？呢個衰人真係咩都做得出㗎，都要小心啲好。快啲啦！你做咩啊？你心口咩嚟㗎？你收埋啲咩？喂喂喂喂！點啊？謝 Sir， 我哋7個為自己偷走份代號 B12 雲達財務嘅客戶文件。係咩文件？係佢自己份借貸記錄。佢偷自己嘅借貸記錄？我哋之前都係咁諗，但係發現佢嘅借貸記錄依然仲喺個 file 度。咁即係點啊？佢偷錯文件？都有咁嘅可能，但唔排除有其他原因。咁即係乜嘢？而家我仲未知道。你點睇？之前就以為佢偷贓款，但係後尾就係偷文件，動機有啲古怪。謝 Sir， 我哋而家應該點做？喺未搞清楚來龍去脈之前，一定要低調處理，千祈唔好影響我哋重案組嘅聲譽。仲有，加派人手，盡快揾翻字堅同埋文件翻嚟。清楚未 ？Yes sir。喂 Sir， 你點啊？唉，有咩點啊？咪當放幾日假咯。關我事啊？係我叫文律師帶我嚟，因為有啲嘢向你匯報。咩事啊？志堅尋日返咗重案組，然之後偷咗宏達財務一個 file，我哋警方而家通緝緊佢。咩 file 咁重要啊？係一啲客戶嘅借貸記錄，但係表面上同佢冇乜關係。我哋偷啲 file 嚟做咩啊？
我哋都拗晒頭，完全諗唔到佢動機。咁大膽翻重案度偷嘢，你資料應該好重要。唔通佢想好似上次咁冒充財務公司嘅名義去收數？我哋都有咁樣諗過，但係嗰啲資料係好舊㗎，而且嗰啲客戶已經全部還晒數。咁會唔會係佢唔係為咗自己去偷佢啲資料咧？我懷疑志堅一路幫財務公司做緊嘢。點解咁講咧？得呢個理由可以解釋到。我同志堅咁多年兄弟，而且呢件事我一路幫緊佢，佢點解係無端端出賣我？而家仲大膽到翻重案度偷嘢，當中一定有內情。聽你咁講，佢份咁重兄弟情，冇理由突然間變得咁反常㗎。會唔會係有咩特別原因，或者係有嘢俾人要挾住咧？我認同，但係而家最緊要揾佢出嚟。收到。另外，宏達財務嗰邊嘅狀況一定要留意住，隨時可能有新線索。Yes sir。我同志堅咁多年兄弟，而且呢件事我一路幫緊佢，佢點解係無端端出賣我？而家仲大膽到翻重案度偷嘢。佢份咁重兄弟情，冇理由突然間變得咁反常㗎。會唔會係有咩特別原因，或者係有嘢俾人要挾住咧？你查我啲嘢？點解呢份文件喺你度？Chloe 啊，你入一入嚟啊！文律師，你揾我啊？呢份韋 Sir 見面記錄 copy，你尋日睇過嚟？我冇。咁就奇啦！啲文件除咗我同你之外，應該冇人睇過㗎。況且你都知，我最唔中意用呢隻萬字夾㗎。或者之前太忙一時唔為意搞錯咗啦。好啊，咁我去啦，你出翻去先。喂，有一入嚟啊！文律師，我冇編過呢份嘢啊，係咪有人用過我 printer？呢一份係機密文件，邊個？係方座，佢琴日攞咗你 case 啲文件 copy 咗一份。唔係咁。唔好意思啊，文律師，方座叫我唔好講，唔係炒我魷魚㗎。放心啦，我唔會講，好小事啫。多謝你，文律師。我就當唔知呢件事，你都唔使同方丈講。明白。咁你出去先。師傅，你今日唔係同何生去開會咩？係，咪攞人資料俾佢睇咯。師傅，其實我一直有個問題，點解要將啲咁敏感嘅資料擺喺我哋律師樓咧？敏感嘅資料梗係擺喺自己地方㗎啦。本身都係嘅，但我哋律師樓咁多員工出入，咁咪唔會令人懷疑咯。而且嗰間房只有你同我手指紋先可以開到。咁就避免發生好似何生公司咁樣，因為秘書助理都會將公司嘅資料泄露出去咯。再講，律師樓係一個敏感地方，有好多客戶嘅敏感資料，所以受到私隱條例嘅保障，要搜查律師樓唔係咁易批。就算警方有搜查令，我哋都可以利用翻私隱條例申請禁制令，唔俾佢睇有關嘅資料。有道理。呢份咧，係我喺民政度 copy 出嚟嘅韋景聲資料，你參考下，睇下對財務公司嘅 marketing case 有冇幫助。唔該，師傅。
不過放心啦，韋敬星而家已經俾我哋搞到咁，阿媽單 case 應該冇問題㗎啦。總之小心啲，何生對呢單 case 咧好緊張，有咩差錯嘅話，唔單止牽涉到 Jason， 仲影響何生。明白，我會盡量小心嘅。但係民政嗰邊，大家同埋一個 office， 而我單我又同佢打對台。如果俾佢無意中知道我哋嘅嘢，咁就唔係咁好啦。民政雖然聰明，不過冇機心，而且比較單純。最重要嘅係佢好尊重我同埋信任我，所以有咩事嘅話都容易解決嘅。但係佢同韋敬星談得越嚟越埋喎，我就係驚佢咁樣落去唔係辦法咯。未必唔係好事嘅，咁我哋咪可以喺阿民政身上面知多啲韋敬星同埋警方嘅資訊。李志堅，我叫你做嗰啲嘢做成點啊？放心，你要嘅 file 我已經攞到手。咁啊好啦。啊，原來之前放生咗你，真係有回報嘅喎。我想知道點解啲 file 對你咁重要？總之你俾翻啲嘢我，呢條數就唔使還咯。其他嘢就唔關你事噶啦。咁你唔會關我事？啲資料越重要就越值錢。咁你想點啊？我而家走投無路，最需要就係錢。你威脅我？你唔想俾嘅，我咪將啲嘢交翻俾重案咯。好，你想要幾多？500萬，全部夠抽唔掂 number。冇問題，但係你要俾時間我準備下喎。遲啲再打俾你，話俾你知時間地點。好玩嘢。放心，我都想攞翻資料噶嘛。乜哥啊？真係照佢講嘅嘢去做啊？咁啊，梗係啦，唔係點攞翻啲資料啊？睇你啦。收到。飲支水先啦。Thank you。唉，報咗2日都係得個吉。我覺得韋 Sir 有道理嘅，報住財務公司可能會有料到。但係唔知幾時先有料到咧。況且謝 Sir 同博士已經同我講咗，叫我去跟其他嘢。佢話遲啲呢單 case 會有其他同事嚟接手。可能謝 Sir 係怕我哋會尷尬，或者擺私人感情落去，所以先叫其他人跟嘅啫。但係再咁落去，都唔知幾時破到案。其實我真係唔知應唔應該幫你哋咯。喂，你呢2日放假啊？你可以做私人嘢噶嘛？講係咁講啫，生姐。但係如果俾佢哋知道咗，一陣又話我唔聽 order 嘅話，我本冇花硬噶，冇得升噶。你當幫下我咯。喂，你咪唔當我朋友嘛？咁勉強，咁咪落車咯。做咩啊？仲唔落車？落車啦！唉，死就死啦！如果唔係阿頭嘅話，我當初追連命都冇啊！唉，冇得升啊，冇得升啊！咁先係好兄弟嘛！喂，陳安啊！可能要到。佢哋做乜係咁喺度兜圈嘅？喂，大家我哋遊花園喎，會唔會發現咗我哋啊？睇落就唔似啦，可能喺度等緊指示。我哋停埋一邊先。喂，志堅哥啊，點啊？繼續兜圈，兜多2個圈。
而家你哋將架車向荃灣方向駛，我會再通知你。好，我哋荃灣方向。喂，架車向荃灣方向走緊。我哋繼續跟。搞完手續想去邊啊？一陣要返差館交低槍同證件。啊，鬆一口氣。唉 ，ICAC 咧就仲搜集緊證據，仲未正式落 charge， 我先至可以同老官申請保釋。冇嘢，文律師。唔好咁輕鬆住，保釋期間咧，你每個星期仲要翻去簽保嘅。呢啲手續好熟，不過以前大人去做，而家自己做咯。咁你咁在行，跟住落嚟嘅程序你知㗎啦。再揾唔到證據，我呢個律師都幫你唔到。所以一定會證明到自己嘅清白。咁喺你努力揾證據之前，係咪應該請我食餐飯先呢？我俾律師費㗎。拜拜。喂，冇咁小氣啊！坐低啊。嗱，通常咧，我就同啲 client 保持一定嘅距離嘅。咁你除咗係我律師之外，你仲係我朋友嘛 ？OK？ 算你啦，食飯啦，朋友。等陣啊 ，sorry。喂。OK。唔好意思啊，有啲緊要事，可能遲啲先食。咩事啊？可唔可以搭你順風車啊？你行啊！冇人嘅，唔係玩嘢啊嘛？喂，錢帶咗嚟未啊？帶咗。喂，我哋要嘅嘢咧？唔使心急，前面有條樓梯，你上到頂我會話俾你知點做。阿頭，陳德安同幾個人入咗貨倉，但唔知自己喺咪入邊。唔知自己約佢哋喺度做咩咧？好大機會係將佢偷嚟嘅資料交俾佢哋。我都覺得佢哋關係好唔尋常。總之今次一定要人裝逼我。唔好意思，可能好危險，你走先。你小心啲。好。我上咗嚟啦，你出嚟啦。唔使心急，我要你答我一樣嘢先。我嗰500萬係咪你搶我嘅？冇錯啊。咁即係話嗰500萬係你擺入韋景星個 locker 㗎啦。係又點啊？我都係跟 order 做嘢啫。仲有。喂，你問咁多做咩啊？你係咪嚟交易㗎？你見到你前面右手邊有個紅色勾喺度，將袋錢攞落去。你勾好咗袋錢，我自然會話俾你知你要嘅嘢喺邊。擺啲嘢落去。我要嘅嘢咧？你而家擰轉身，後邊有啲貨架，入邊有個黑色袋，黑色袋入邊有你要嘅嘢㗎啦。該。我嗰500萬係咪你搶我？
冇錯啊。咁即係話嗰500萬係你擺入韋景星個 locker 㗎啦。係又點啊？識得錄翻我哋音啊！攞嚟啦！喂，警察唔好喐！差人喐佢！大佬，啱啱先，成單嘢我都唔想。佢哋邊個？呢個電話有晒佢哋啲錄音，你聽咗你就明㗎啦。聽咗就明㗎。勒索佢哋，就係想錄音。我送你醫院。嚟。你聽到未啊？放低槍！會話？冇事。羅律師，羅律師，羅律師，快啲車佢去醫院。喺度，頂住！大佬好嘢，你唔好講嘢啦！唔係，大佬你真係好嘢㗎。你諗下，一直以嚟你照顧我咁耐，從來都冇埋怨過。我都叫你唔好講嘢咯！你有冇聽過有句説話叫做做兄弟有今生冇來世啊？我就唔係好想啊！頂住啊！因為咧，如果冇來世嘅話，我爭條腳趾，又還唔到啦，我着數咗。你一定冇事，冇事。大佬嘢！我哋兩兄弟有咩事，一齊諗辦法拆掂，我一定撐你。仲有我呢個兄弟做咩？想整下我啊？你做咩唔出聲啊？喂！你知唔知自己做乜啊？你聽咗你就明㗎啦。坐低。
陳德安，你涉嫌無牌持有槍械，同埋懷疑你同今日一宗警務人員被殺案有關，你認唔認？阿 Sir， 我冇啊，我真係冇殺人啊！如果係我做嘅話，條屍上高都係我支槍嘅子彈啦。唔係你，咁你喺嗰度做咩啊？我哋其實一直跟蹤緊你㗎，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冇見過李志堅啊？嗱，我話俾你知啦，其實件事係咁嘅。我老細阿 Mark 鐘達成，佢有啲嘢咧就俾李志堅要挾，佢係叫我攞住筆錢咧去同李志堅接頭。咁點知我哋去到冇幾耐，李志堅已經死咗啦，真係唔係我殺佢㗎。你兇案現場亦極有可能係你揾人做。冇啊，真係冇啊，唔係我做㗎。咁你去嗰度？我帶住2個人去到嗰度之後，李志堅就出現啦。咁佢叫我將啲嘢交俾佢，咁我哋咪照做咯。咁點知佢做人都冇口齒嘅，攞完啲嘢之後唔認數，仲想走添。咁再之後，咁我哋咪追佢咯。咁點知你哋又嚟到啦。咁再之後佢就中槍啦。你唔係有心殺人嘅話，你點解要帶槍啊？冇啊，真係冇諗過。我真係諗住以防萬一㗎咋。我哋都知道李志堅係重案嘅探員，佢唔係普通人。咁我都係諗住保障自己啫。你哋信我啦，我去嗰度全心咁去同佢做交易，其他嘢我冇諗過噶。係啊，係我安排德安同李志堅見面嘅。阿 Sir 啊，中間究竟發生咗咩事啊？李志堅喺白石貨倉中槍，送院途中身亡。你個伙計陳德安俾佢哋拉咗，所以嚟揾你想攞多啲資料。有啲咁嘅事？冇理由嘅喎，德安份人斯斯文文，佢應該唔會做埋啲咁嘅嘢㗎。斯文？佢帶埋槍喎，你唔好話我知你唔知呢件事啊。Madam，我真係唔知啊！嗱，我承認係我叫德安去嘅，但係我千叮萬囑叫佢唔好做違法嘅嘢㗎。我哋而家做緊正行生意㗎嘛。嗱，如果我真係咁無法無天，我唔使俾人勒索啦，係咪啊？既然你話做正行生意，點解又有嘢俾人勒索？呢樣我衰嘅，之前報稅嗰陣時咧填漏咗少少資料，點知唔知點解啊俾李志堅發現咗啲文件喎，佢就攞嚟威脅我勒索我500萬啦。你講到你自己咁奉公守法，點解唔報警啊？報警會搞大件事㗎，你知而家啲傳媒幾犀利㗎啦，我驚影響公司形象啊！你知唔知而家做正行生意啊真係好難㗎，講信譽㗎，所以我一早已經準備好晒錢，諗住俾錢了事㗎。點知德安話佢識啲江湖朋友可以唔使俾晒500萬，咁我咪俾佢搞咯。點知又搞成咁樣？其實我應該一早報警嘅，就唔會搞到咁大件事。而家德安又夜官非，李志堅又死埋。雖然佢之前勒索過我，但係人命嚟㗎嘛。我而家都好唔安樂㗎，阿 Sir。有揾到啦！真係 B12嗰份文件啊！原來真係冇攞走到份文件。勁喎，珊姐，咁你都諗到？嗰日我咪同你一齊嘅，我入嚟先嘅，跟住我就見到志堅哥神神秘秘咁樣，跟住就攞走咗個 file 啦。但係嗰日揾勻成個現場，淨係得個 file 殼，個文件根本就唔喺入邊。咁跟住我就喺度諗啦，如果志堅哥有份文件嘅話，佢點會唔攞去交易呢？所以我就諗住喺度揾。惠山做得好啊 Thank you, sir。謝 Sir， 你都聽過志堅俾阿頭嘅錄音，佢真係唔係有心勒索嘅，佢淨係想你有份文件逼財務公司嘅人承認係佢哋陷害阿頭，佢做咁多嘢都係想幫阿頭翻案嘅咋。真係？謝 Sir， 當日係我首先發現志堅哥嘅。如果佢真係有心偷嘅話，佢可以偷走份文件，但係佢冇咁做到，證明佢根本就唔係有心要出賣警隊。但係佢做呢個假象，去令到宏達財務嘅人去相信佢。但係而家佢真係勒索財務公司。係，但係志堅哥咁做係被逼㗎。如果佢唔報呢個局嘅話，佢點樣可以令到阿 Mark 揾人交錢？佢點樣可以錄到陳德安音呢？再加上韋 Sir 曾經講過，志堅哥講過，阿 Mark 揾支槍指住佢，逼佢害韋 Sir。我哋審問 Mark 嗰陣，就覺得佢有可疑，但係就淨係冇證據證明佢係主謀。我哋查案一定要客觀，保持中立睇證據。而家啲錢喺韋 Sir 嗰度揾翻出嚟，呢個係事實。至於中間咩真咩假，有待考證。阿 Sir，咁我哋而家應該點做？你嘅時間自己分配。仲有
我知你手頭上好多其他案件，要記住，任何一單案都唔可以鬆懈。至於韋 Sir， 我暫時會調佢去其他部門。佢手頭上案件，李 Sir， 暫時由你去跟。人手唔夠嘅，同我講。Yes sir。個龕位位置都唔錯，喂，但係個龕位嘅價錢唔使俾個屋企人知。明白，識做。韋 Sir 你真係好人喎，又出錢又出力。咁多年朋友，點樣盡少少心意啊？啊，你有嘢做唔使理我。好，咁你慢慢啦。唔該晒。你哋做咩？有查案啊？志堅已經走咗，你仲想點啊？你唔好誤會，我冇其他意思。我同佢朋友一場，想嚟拜下佢啫。如果當日可以及時阻止佢，就唔會搞成今日咁。你想講咩啊？有感而發啫。希望唔會再睇到我身邊嘅朋友出事。走先。魏生啊，你睇下部電腦，睇下咩發現。知道。大家幫手睇清楚啊！喂，咦？阿頭你翻咗嚟嘅？翻嚟銷假，做緊咩？謝 Sir 叫我哋開自己個櫃桶，睇下有冇同單案有關嘅線索喎。個衰仔其實好做得嘢，本來可以俾條柴佢。可惜啦，就係行錯咗第一步。雖然佢成日吉我，但係真係教咗唔少嘢。平時都知道佢理財不善啊，但係冇諗過佢會借咁多錢。如果早知，可能會幫到佢。百幾萬喎，我哋全部借俾佢都唔夠啦。唯一好嘅就係知道佢真係冇出賣你。咦？有呢個喎，佢成日話買咯，讓佢講下，點知真？睇下有冇料到。標就冇啦，有張咁嘅嘢。當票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大佬，生日快樂！多謝晒喎。喂，又送隻撈俾我嘅。本來係撈㗎，不過有啲事㗎嘛，呢就頂住檔先啦，都係標啫嘛。自己弄嘢㗎啦。你放心喎，隻撈我一定會送俾你嘅，你等我。等你啊？係。我驚等到你死我未收到。你放心喎，我一定會一世咁冤住你嘅喎，唔送俾你我唔敢死嘅喎。怨氣。嗌下試下。好啊，喂，切蛋糕喂。到啦喂。入嚟。阿頭，揾我哋嚟咩事？呢幾張支票，你攞翻自己個帳。喂 Sir， 點解嘅？陳同我講過，志堅同你借過錢，呢啲係志堅還俾你哋。但係志堅已經，佢之前送一隻錶俾我，都值啲錢，我將佢變翻錢還俾你哋。唔使啦，志堅哥都唔喺度咯。要㗎，志堅唔中意賺錢，當係還佢個心願。不如捐咗佢啦，當到自己一份心意。大家點睇啊？好，一係咁啊，阿頭，咁幫我哋捐咗。既然你咁決定，咁我去處理。咁我哋出去做嘢先。
韋 Sir， 喂，文律師啊，點啊，韋 Sir？ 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如果你要捐錢嘅話，你要捐去邊度？我出去搞埋手續。唔該晒。志堅以前成日講，但係退休之後想開翻一個動物中心，照顧啲流浪貓狗。咁你而家用佢嘅名義捐錢，都算係幫佢完成一件心願啦。呢個志堅由細到大，有錢就使晒，所以成日問我借錢。有一次我同佢經過錶鋪，我見到隻錶話幾靚，佢話揾次生日送俾我，我係多謝我咁多年對佢幫助。就係而家你手上面戴緊呢隻。我而家諗翻轉頭，早2年佢已經將隻錶賣咗。不過可能臨時急住等錢使，所以暫時攞咗去當。咁兜兜轉轉，佢會送嘅嘢都送到去你手啊？其實志堅真係有情有義，所以一定要想盡辦法查清單案，還佢一個清白。雖然而家有佢同陳德安嘅錄音，但係都只可以作為佐證。如果要推翻嘅話，仲要多啲實質嘅證據。我諗咗好耐啊，嗰500萬點嚟，同埋點樣擺入我 locker 咧？但係你哋都做咗搜證啊！最奇怪就係現場冇留低鞋印。冇鞋印唔出奇，可能插贓嘅人之後清理咗咧。或者佢哋唔清理都唔使咧。嗱，我睇過啲推理小説，有啲歹徒咧就係着住冰鞋犯案，得手之後對冰鞋就用咗，不留痕跡。咁你都諗到啊？咁我都係睇推理小説啫。嗱，咁又或者個 locker 有暗格嘅，啪咁樣，咁就將啲嘢擺上去。你講真㗎？我見過啲魔術師真係做到㗎，徒手就將個咁大銀仔擺落個密實袋度。咁除咗呢啲咧，仲有咩可能啊？咁一係就個 locker 肯定有問題，穿窿嘅，唔喺前面入，就喺後面入。不過都冇可能啊！嗬，後面點入啫？唔係喎，走啦！咩啊？去邊啊？喂！呢班人真係犀利，咁嘅橋都俾佢諗到。哇！攞得500萬嚟屈人，梗係好諗過度過㗎啦。終於冇白費我哋一番心機。都係你犀利啊！喺牆後面插贓都俾你諗到。我都係咁啱撞啱啫。咁都撞得啱先得㗎。咁我真係有功勞啦。梗係，
點多謝我先？又裝多餐飯。咁我差唔多。好，各位，辛苦晒喎，坐起先。點啊？問咗啲咩？問咗啦，呢個單位放我租2個月，係獨家盤。問過負責嘅經紀，佢話佢之前放假，根本冇人再過嚟。我都問過業主，佢哋都冇人嚟過。咁即係話唔會有其他人腳印咯？有料到。點啊？睇下。你睇呢個女人，可能係財務公司啲人。的佢哋翻嚟逐個拼下。 Yes sir。你將你右腳踩喺度。OK， 踩一張紙。可以做翻啲。對比成功。呢2個鞋印，無論係大小同埋和諧程度都係一樣。我覺得個兇手好大機會係佢。陳德安都罪有應得啦。Sorry， 頭先炒緊啲料，所以遲咗。唔緊要，啱到啫嘛。炒到咩料啊？好有信心咁啊！一陣你唔知啦。咁神秘？講穿咗啊，就冇驚喜㗎啦。放心喎，佢哋都係睇證據做嘢啫，睇下到時點同你平反。好啊。咁啊，呢餐抵請啦。嚟。文律師，唔知道今日嚟揾我哋有啲咩事咧？我今次嚟係幫我哋當事人撤銷控罪。好啊，我又聽下你有咩理據。重案組喺劍道館後面嘅一個空置單位度，發現有人暗中鑿爛咗埲牆，亦都鑿爛埋韋 Sir 喺劍道館嘅 locker。好明顯，嗰500萬就係有人插贓過去。而喺個空置單位度，重案組亦都發現咗啲鞋印。經過科學鑑證之後，證實係同雲達財務嘅陳德安有關。咁即係話，陳德安好有可能係受人指使，將嗰500萬插贓過去。呢個已經係好有力嘅證據啦，證明呢件事係同韋 Sir 冇關。所以我希望你哋 ICAC 可以撤銷到我當事人嘅控罪。其實你所講嘅，我哋都知。陳德安仲承認咗啲錢係佢擺㗎嘛。不過咁樣就可以證明單 case 同韋景星無關嘅。你咁講係咩意思？其實今朝我哋都去過重案了解過。係啊，之前李志堅用我哋財務公司嘅名去收數，然後自己將啲錢袋走咗，搞到我老細阿 Mark 好唔高興，於是咧就向你哋 ICAC 舉報佢。咁李志堅啊，惱羞成怒，揸住我老細一份報稅文件，勒索佢500萬。咁所以我老細先至叫我哋將啲錢擺落劍道館個 locker。你即係話成件事都係由李志堅主使嘅？件事咧就一定係同佢有關。咁至於點解擺喺韋景星嘅 locker，而唔係擺喺李志堅嘅其他地方咧，我哋都唔清楚。咁我諗可能係韋景星主使李志堅咁做啩，真相要你哋去查啦。呢個完全就係誣衊。志堅曾經同我講過，佢設呢個局就係想要阿媽講真説話。究竟李志堅講嘅嘢有邊啲係真，邊啲係假，我哋都仲未知，所以只有繼續查落去。如果證實你真係無辜嘅話，我哋自然會放人。但係現階段，文律師你所提出嘅要求撤銷控罪，就一定冇可能。但係李志堅嘅錄音已經證明呢件事係同韋 Sir 無關。嗰段錄音我都有聽過，但係有邊個知道當其時係咩情況底下錄㗎？俾人用槍指住又唔定，俾人用錢收埋咗唔定。
更何況李志堅依家死咗，佢嘅口供我哋都唔能夠只聽一面之詞。李志堅死嘅時候，我都喺現場。你而家咪即係質疑埋我啊？文律師，你冷靜啲先。我哋大家都知道，每一件案都有好多可能性。我哋大家都係希望揾出個真相啫。好勁，你咁樣講，咁即係反正李志堅嘅口供一時一樣，咁佢之前所講嘅嘢都未必可信，點可以憑佢之前嘅口供就檢控我當事人？總之，我目前嘅情況，我哋最多只可以批准韋景聲繼續保釋。之前你話需要新證據，而家我哋揾到新證據，你又唔接納？接唔接納唔係我話嘅，我哋都要負責搜集證據，等律政司決定起唔起訴，再交俾法官去裁決。如果你對香港嘅司法制度有懷疑嘅，我哋冇計再傾落去。我當事人係一位好有誠信嘅警務人員，歷年嚟都為警隊立咗唔少大功。我知，但係亦都唔排除有人受到其他人影響而做咗一啲錯誤嘅決定。何 Sir， 你咁樣講係咪因為之前劍道比賽嘅事影響咗你嘅判斷啊？我對你當事人嘅任何睇法，只係我個人嘅觀感。但係喺處理案件上面，我係絕對唔會投放任何私人感。你根本就係有既定立場，你對我當事人選擇性執法。我只係睇證據做嘢啫。好，既然你咁相信你嘅證人陳德安嘅口供，你自己睇。呢一份就係陳德安2年前呃咗一個70歲嘅阿爸，向佢虛報借貸利息，同埋喺當事人唔清醒嘅情況底下，誘騙佢簽紙借錢，事後俾屋企人發現咗報警。呢件事當日都上晒新聞。所以陳德安一個咁唔誠實嘅人嘅口供，佢嘅檢控又點可以信得過啊？可以再考慮下。我哋已經俾咗好多時間你哋，我亦都唔想再浪費我當事人嘅時間。我希望你哋 ICAC 可以撤銷對我當事人嘅控訴。